恩怨恩怨情仇咧，呢個嘅字咧，如果大家有睇李思敬博士嘅舊約咧，就叫做恩怨情仇論舊約，咁啊幾精彩嘅。咁佢用一啲比較香港化嚇，所以當我教舊約嘅時候咧，啊、我我教國語嘅群體嘅時候咧，我建議佢哋睇呢本書嘅時候，佢哋睇到一頭霧水嘅。因為裏邊好多香港嚟嘅廣東話，咁啊，所以咧就要做好多嘅翻譯嘅。但係恩怨情仇咧，意思即係話咧，其實今日咧，我哋做宣教也好，甚至我哋做侍奉都好啦，我哋我哋今日嘅侍奉同傳福音咧，其實係唔係一種叫做一帆風順或者咧一呼百應我哋成日都會有呢種嘅感覺我哋有真理啊嘛我哋全講真理噶嘛，點解你仲唔聽啊？有冇發覺今日有時候講即係講得比較再埋身一啲嘅時候咧，有時候你講真話嘅時候，人哋反而唔信喎。啊！你講真話，我講俾你聽真㗎，咁人真係唔信㗎。點解呢？因為有好多好多人自己本身嘅軟弱，無論我哋自己嘅軟弱，又或者係我哋傳講嘅時候嘅軟弱。所以當我哋去傳福音嘅時候呢，或者去侍奉嘅時候呢，的確有好多恩怨情仇，有恩有怨有情但係亦都有仇啊。所以咧，我有啲嘅弟兄姊妹就話咧，同我講咧，佢話：馬牧師啊，我發覺我哋嘅信仰咧，好似冇乜太大特別好似信咗之後，我又係照樣翻工放工賺錢屋企又係咁嘅樣最多咗啲乜嘢咧？禮拜日翻去崇拜好啲嘅有侍奉無論係做招待好教主又好，或者甚至做主席好咁跟住咧就聽完崇拜翻屋企又一樣照生活，好似同我哋所講嘅信仰嘅生活係好 high 或者你好興奮嚇我成日都話俾你聽，如果有一個基督徒話俾你聽，或者甚至有個牧師話俾你聽即係話咧信主信咗主之後咧，日日都好 high 㗎，千祈唔好信佢。點解啊？食咗藥㗎，食咗藥先會好 high 嘅，因為我哋喺一個好現實嘅環境當中。而且咧，我成日對住呢啲嘅弟兄姊妹講，如果你覺得你嘅生命一帆風順，或者咧平平無奇，我成日都喜歡用呢個嘅成語雞肋大家知唔知啊？雞肋雞肋咧就叫做食之無味，棄之可惜你話啊？信仰對於我嚟講咧，好似又冇乜味道。但係抌咗我嘅信仰，抌咗我唔翻教會，又好似覺得我心靈有啲空虛，又好似覺得有啲唔係好自在咁。算啦，咁維持落去啦，雞肋咁即係算啦咁。如果你覺得你嘅生命係咁嘅話咧，我建議你去讀神學，我建議你去侍奉，我建議你甚至做牧師，好刺激㗎！我自己信主做好多年啦我係即係16歲信主嘅即係我屋企裏邊第一個信主。信咗主之後咧，我20歲，其實我18歲咧我就奉獻18歲我就決定我自己全時間奉獻就20歲咧我就讀神學啦。咁同阿龍牧師咧係同一間神學院嘅嗰陣時我高過龍牧師一屆嘅啫，龍牧師係我師弟即係佢低我一屆咁啊。咁就20歲讀神學，然之後就出嚟侍奉咁多年。當我初出嚟侍奉嘅時候咧，我好羨慕，特別咧嗰陣時大家熟唔熟認唔認識一個老牧者叫做滕近輝牧師啊？唔識係宣道會嘅牧師。啊、如果你而家喺紐約嘅，我唔知紐約嘅嗰個
短宣啊，有個叫做短宣訓練中心嗰個嘅院長咧，張佳音老師咧，其實就係阿滕近輝牧師後來嘅續員嘅太太。我初初出嚟嘅時候咧，滕近輝牧師已經差唔多80幾90歲㗎啦，80幾歲。咁佢講道咧好有能力嘅，神好祝福佢啊！咁佢咧講道咧通常都係即係7點七七字嘅，即係完全啊嘛。佢咧上一代啲牧師係咁嘅啊。咁你然之後咧就佢上嚟咧80歲企喺度。我侍奉主60幾70年，我從來冇後悔過服侍主。哇！嗰種力量對於我嚟講幾羨慕啊！60幾70年侍奉主，從來冇後悔過。我嗰陣時咧，啱啱畢業出嚟，可能只得6日7日啊。咁啊，跟住喺上面講，我侍奉主，我做傳道做咗6日7日，我從來冇後悔過。你諗下，你聽邊個夠力度啲啦？我就好羨慕啦。咁到今日嚟講咧，我可以有即係有翻啲資格講啦嚇，我60幾歲啦，而家我侍奉主40幾年啦，起碼一代啦啊！我從來冇後悔過奉獻去侍奉主嗱。但係講呢句説話背後係啲乜嘢？講呢句説話裏邊包含咗好多眼淚、恩怨情仇，所以保羅係一個好偉大嘅宣教士。保羅亦都係一個好偉大嘅牧者，但係佢面對嘅亦都係恩怨情仇啊！所以咧，當我哋讀神學或者咧，或者如果你翻教會翻得耐咧，牧師主日崇拜講到一打開哥林多前書，同你查哥林多前書，你就知死啦！牧師一定鬧人啦，牧師一定鬧我哋噶啦，因為哥林多嘅教會問題多多，好多問題㗎。究竟有啲咩問題咧？甚至一陣間我哋去睇嘅時候咧，甚至有啲嘅問題咧，連好似外邦人都冇嘅。啊，教會就係一個咁嘅教會，而哥林多教會係保羅所創辦嘅教會，創立嘅教會，而哥林多後書咧，竟然有人質疑保羅，你係咪使徒嚟㗎？你係咪使徒嚟㗎？嗱。我好體會保羅，我或者我都經歷過保羅類似嘅，同大家分享我自己侍奉啲恩怨情仇我1990年咧就係喺洛杉磯啊讀讀咗喺富勒讀完咗我個碩士學位，咁跟住咧感謝主啦，俾我有機會入咗去博士學位，但係咧就好呢個另外一個見證啦就俾我低空閃咗入去佢嗰個博士課程點樣低空閃咧？第日有機會同大家講。咁但係好中意讀書，但係神就話：我唔係呼召你嚟讀書嘅喎，我唔係呼召你做圖書館館長嘅喎，我呼召你係出去做傳道人嘅喎。所以神再一次嘅帶領我去到 Minnesota，1990年到1995年，我去到 Minnesota 喺明尼蘇達州開荒，開始咗一間教會，一間廣東話嘅教會。但係95年我要翻落嚟完成我自己嘅博士學位，因為呢個亦係另外一個。但係當我離開嘅時候，我有好大嘅掙扎。離開嘅時候，我知道教會仍都幼小，但係我又好清楚神要我翻嚟完成我自己個博士學位。咁點算咧？我花咗1年嘅時間咧，去準備一班喺 Minnesota 嘅一班嘅弟兄姊妹，主要係學生。咁就訓練好佢哋，甚至咧，我一路訓練佢哋嘅時候，甚至佢哋可以做一啲好基本嘅講道，主日崇拜講道，佢可以 share。咁有一個嘅弟兄咧，就係我帶佢信主嘅，喺 Minnesota，我帶佢信主，好有 potential。我帶佢信主，然之後咧就訓練佢。當我訓練完晒啦，1年之後咧，我就發覺我要離開啦，咁我就即係將交棒啦，搞好晒啲，即係準備離開啦咁。但係將要離開之前嘅一個月，我已經遞晒辭職信㗎啦，已經準備好晒㗎啦。
呢一個嘅弟兄竟然喺主日崇拜裏邊咧，去去講一番，即係安排咗佢講道啊嘛，咁咧就講一番咧好唔合適嘅説話，啊唔係講真理，而係一種好自大嘅説話，就係話咧，你哋教會好軟弱，而家咧我要離開你哋啦。但係咧，如果你要求我翻嚟，要求我翻嚟幫你哋嘅話，得，我會翻嚟一次兩次翻嚟幫你。咁然之後就話你哋所受嘅訓練係唔足夠嘅。而牧師咧，馬牧師咧，佢唔係一個牧師，佢係一個教會嘅管理人。用英文講佢係 He's only a manager, he's not a pastor。因為佢有好多呢啲事情，點解佢咁講咧？咁後尾我先知道，原來因為佢女朋友。佢女朋友同另外一個嘅弟兄有啲嘅衝突咧，就我做調停人嘅時候唔做中唔做保唔做媒人三代好啦，啊就夾咗喺中間。咁佢個女朋友咧，就認為咧我偏袒嗰個嘅另外一個弟兄，其實冇偏袒嘅，大家都即係弟兄姊妹好明白。咁但係咧就喺網絡上邊肆意嘅攻擊，我好痛心啊！嗰陣時，我話呢個弟兄係我親自訓練出嚟，我帶佢信主，我訓練佢。而家好似背後佢插咗我一刀，但係我已經安排好晒離開啦，咁點算啊？我同佢死過，即刻唔辭職，我留低喺度同你死過，係嘛？嗰陣時神俾過我，雖然好痛，但係我話信得過神啦。我就話俾弟兄姊妹聽，我唔再回答，我唔會回答任何嘅問題。如果你要明白成件事，因為嗰陣時啱啱 email 開始就送到去香港添，一啲即係啲留學生翻香港，我不斷嘅寫 email 俾我問我咩事，我話我唔答。如果你有興趣或者唔係有興趣，如果你哋想知道啊，你直接嚟我辦公室或者嚟我屋企，我同你親身講，我唔想用 email 講。咁我係帶住眼淚離開 Minnesota 嘅，我好坦白好坦白話俾大家聽。件事後期佢哋自己搞自己呢對嘅couple 咧，後期都離開咗，咁去咗第二個州。嗱，好明白呢間教會係我創立嘅，呢個弟兄係我帶佢信主嘅，呢個弟兄係我訓練佢嘅，到最嬲尾乜嘢？佢都唔係牧師嚟嘅，訓練我嗰個都唔係牧師嚟。保羅所面對嘅喺哥林多後書就係呢個問題啦。對保羅有諸多嘅質疑，一陣間我哋去到哥林多後書就會多一啲。但係哥林多教會咧，卻係一個非常非常有優勢嘅教會。嗱，我哋先睇下一啲嘅地理背景或者一啲嘅背景。地理嘅形勢咧，如果我哋睇翻嗰個冇嗰個啦嚇，呢個咧就係嗰個嘅希臘半島，呢個係希臘半島。希臘半島喺呢一邊咧係土耳其，就係亞細亞。喺呢一邊咧就係意大利，就係羅馬。大家識唔識嗰個地圖啊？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可以或者用另外一個啦畫地中海地圖好易嘅啫嗬。咁一個圈一隻大臭腳，咁然之後希臘半島呢度就小亞細亞，咁一個大彎彎翻過嚟就係噶啦嗱，not to scale 呢度就係愛琴海就係呢度啦呢個咧就係希臘半島啦。呢度咧就係羅馬啦，呢度咧就係巴勒斯坦啦，耶路撒冷啦，呢度就係土耳其啦，呢度咧就係北非啦，呢度就係埃及。嗱，留意哥林多就喺呢個位，而佢喺呢一度咧，嗱，哥林多喺呢一個嘅呢一個位咧，佢有一個嘅海峽，呢度有條叫做哥林多運河。嗱，如果你明白嗰個地理環境嘅時候，你就知道佢呢個位置非常有利，凡係喺呢一帶嘅位置咧都非常有利嘅城市嚟嘅。所以保羅點解佢3次嘅宣教旅程咧，都係圍繞住呢一度咁而呢一度咧，可以話係西方同東方嘅貿易中心嚟㗎。東西方嘅貿易中心，點解咁講呢？因為地中海大家記唔記得喺《使徒行傳》保羅要去羅馬嘅時候呢，地中海係極之唔穩定嘅嗰個天氣，所以佢遇見船難。而喺呢一個嘅位置呢，
喺呢一個嘅位置咧，特別咧係一個咧係一個好危險嘅位置有啲似大家知唔知道南非嘅最底最底嗰個好望角類似嗰個，凡係喺呢啲位置咧，航海係非常嘅危險嘅。而呢個位置咧，有當時一個諺語一個嘅説話就話咧，你行過呢度，你最好立定遺囑，你最好立定遺囑，你先行過呢度。但係東西方，如果我哋由巴勒斯坦呢度去到西方意大利呢一帶做生意嘅話咧，你一定要經過呢一度㗎。咁你走陸路咧就走一個大圈㗎啦。唯一做乜嘢咧？好簡單，運到呢一度土耳其，即係小亞細亞呢度係一個海港，呢度有另外一個海港。喺呢一度嘅海港過去，所以愛琴海呢個係非常重要嘅一個海港。然之後嚟呢度咧，你唔好兜呢度去喎。你喺呢一度有個海峽或者一條運河叫哥林多運河，喺呢一度非常嘅安全。而喺呢度再出翻去咧，就出翻喺呢一個嘅意大利同希臘半島嘅兩邊啦。咁你喺呢一度駐紮。咁最好嘅咧就係兩方面東西方都派人喺呢一度做公司做交易咯。啲人下一步啦，有啲人行喺呢度另外一個海港，大家走一個海港就喺呢度交貨咯。喺東西嘅航運中心啊，所以佢係地狹長10里，最闊嘅地方唔過4里。東為愛琴海，西為利加林灣，呢邊就係利加林灣，非常安全。而喺呢度咧就係呢個哥林多運河啦，就由利加林灣一路望過去一條嘅運河，而呢條運河咧成為東西貿易嘅中心，航運嘅中心。而有航運嘅中心咧，你就會發覺佢就成為一個多元文化嘅中心。再睇翻佢歷史嘅背景，歷史嘅背景咧就喺主前156年嘅時候咧，佢呢個城市曾經被羅馬嘅軍隊劫掠同埋焚燒，去到46年咧，主前46年先再被建。再被建立嘅時候咧，羅馬咧就將好多嘅窮人咧就殖民去咗嗰度，所以喺哥林多咧嗰個貧富懸殊係好大嘅，貧富懸殊好大嘅。點解咧？嗱，正話我話個東西貿易中心啊嘛，咁啲大老闆咪即係建廠咯，但係建廠要揾人噶嘛，揾人揾啲咩平價勞工咯。所以喺主前46年嘅時候咧，大部分嘅奴隸咧係係喺係喺係被羅馬移過去哥林多，而敘利亞人、埃及人、猶太人咧都有喺嗰度，係一個多元文化嘅城市。因為除咗東西貿易嗰個問題啦，再加埋貧富嘅階層啦，所以當你睇翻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前書聖餐嗰段嘅經文點解保羅獨特再提翻聖餐呢？其實同之前有一段嘅經文呢係連起嘅。喺教會裏邊有我哋稱之為愛筵當時嚟講，哥林多前書有稱之為愛筵，當中有錢嘅人信咗主，冇錢嘅奴隸又信咗主，咁大家就 potluck 啦，係嘛？potluck 啦，咁 potluck 嘅時候咧就愛筵咁解，大家帶餸嚟啦。咁我唔知大家你即係而家北美好興咁你帶啲咩餸咧？咁有錢嘅人咪即係帶即係斬隻燒鴨咁或者一隻炸子雞咁。窮人買唔起噶嘛，點帶豉油嚟咯。係嘛？帶啲豉油嚟咯，咁啲有錢人就話有冇搞錯？我帶咁貴重嘅，你帶豉油嚟啊？所以咧就整下咧就算你有你自己豉油撈飯，我有我自己即係食炸子雞就自己食。保羅就話你咁樣佢跟住守聖餐得唔得啊？你係咪咁啊？咁呢個就係之前咧哥林多前書裏邊所話俾鬧翻嗰班哥林多教會嘅人啦。
因為貧富懸殊啊，亦都文化嗰個嘅多元文化性，所以拜偶像亦都係一個好普通嘅啊。而亦都因着東西方嘅貿易咧，佢係一個人才匯集之地。嗱，單單睇哥林多前書前面嗰4章，淨係講教會，淨係講教會，有4批嘅教會嘅人啊，屬於保羅嘅。另外一黨咧係屬於亞波羅嘅，另外一黨屬於彼得嘅、基法嘅，另外一黨仲勁，屬於基督嘅。啊，咁你話屬於基督係乜嘢啊？一陣間咧，或者我會再詳細講。屬於基督有啲咩問題啊？我哋今日屬於基督嘅喎，咁我哋就啱啦嘛，係嘛？嗱，呢個咧就係今日有好多嘅問題嘅，呢個亦都係，但係純粹從呢個分黨嘅問題嚟睇咧，你就會發覺咧，彼得一個大使徒應該曾經嚟過呢度。如果唔係，邊班係即係跟住彼得啊？亞波羅係一個講道好出色嘅一個嘅領袖，好，即係呢個亞波羅唔係太陽神亞波羅嚇，即係初期教會嘅一個好出色嘅講道，好有恩賜嘅。保羅咧，大家都知啦嚇。咁跟住仲有邊個啊？基督嘅，基督係乜嘢啊？你哋冚唪唥都錯嘅，我哋屬於基督嘅。你哋冚唪唥都跟人，你睇我哋只係望住神嘅啫，啱唔啱啊？啱。不過佢就跟住就話你哋冚唪唥都錯。嗱，呢個咧就形成咗今日特別咧，我哋而家呢個世代比較講一個我哋叫做分裂主義嘅，往往就係話即係你唔係同我一伙嘅咧，你就係錯噶啦。呢個係而家基督教裏邊一個好大嘅一個問題嚇。啊唔講啦嚇，呢啲有啲牢騷嘅，不過費事再講啦。但係呢一陣間我會再講翻屬基督嘅究竟係啲乜嘢問題嚇？因為保羅其實喺後邊哥林多後書都有面對呢一班人嘅咧，去回答佢哋一啲嘅問題嘅，去回答佢哋一啲問題嘅。但係咧，好明顯咧，係人才匯聚嘅地方，好似今日嘅北美嘅大城市嘅。北美嘅大城市，東西文化匯聚啊！有亞洲嘅文化，有西方嘅文化，有中國人嘅文化，有美國人嘅文化，喺呢度人才多的是啊！即係而家講緊 AI 啦嚇，即係啲，有時候我都話嚇咁咩嚟㗎？我都唔知係乜嚟嘅啊！神學有好多嘅神學家都喺北美。雖然歐洲有好多嚇，但係北美嗰個嘅神學發展思考，人才匯集，文化多，但係貧富懸殊。你睇下而家嗰個我有時都中意睇一啲經濟嘅報導嘅。你知唔知北美大城市成日都俾錯咗一個信息出嚟嘅？佢嘅平均薪水係幾多？你知北美嘅大城市平均薪水係幾多啊？用洛杉磯啦嚇，我唔知即係拉斯維加斯啦嚇。洛杉磯咧，佢寫出嚟嘅平均薪水 average 係平均薪水應該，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佢嗰個 average salary 咧係大概10萬到一年，年薪10萬，哇，好高喎，係嘛？假嘢嚟嘅，點解咧？因為大部分嘅人都賺唔到呢個薪水，咁點解會係平均啊？呢個數啊？因為前邊嗰個頭5%賺錢嘅人賺得好多啊！明唔明啊？下邊好少，前邊好多，所以咧，我哋睇呢啲數字咧，我哋唔會睇平均嘅數字，我哋睇乜嘢咧？中間數字啊！如果你讀數學，你會明白啦。median 咧就話咧，就最少人工嗰個排到最高人工嗰個
一共幾多人啊？咁就數正中間嗰個人，即係話咧，你有50%嘅人咧，係 under 你嘅，under 你嘅。咁如果你用中間嘅數字嚟計咧，你知嗰個人工咧大概都係5萬幾6萬蚊一年。咁你即係話咧，前邊呢一班嘅人賺錢賺得好緊要嘅噃，啊，越有錢嘅越有錢，貧窮嘅越貧窮。哥林多就好似北美嘅教會，或者好似北美嘅情況。哥林多咧係亞該亞省嘅首府啊，佢直轄元老院，即係話咧佢有一個嘅，我哋用翻我哋明白多啲咧，佢唔係一個簡單嘅省份。佢係一個獨立行政區，有啲似香港，你過嚟就明啦。SAR 獨立嘅行政區，直屬於元老院，唔會經過後邊一大堆嘅程序，所以佢嘅直接 report 翻去元老院，所以佢有一個政治嘅位置。另外經濟上邊咧，嗱留意呢一個啦，以產銅同埋製造銅器出名。哥林多前書第13章，記唔記得嗰句說話？我若能講萬人嘅方言，卻沒有愛咧，我就成咗鳴嘅鑼，響嘅鈸，係銅器做嘅。而喺銅器嚟講咧，哥林多嘅銅器可以媲美金嘅，甚至比金更加嘅貴重。喺如果你去耶路撒冷聖殿山嘅話咧，你就會發覺咧，耶路撒冷嘅城門咧，有一道門叫做哥林多門。哥林多門咧喺聖經翻譯咧就係翻譯做美門。美門係好靚嘅咁解，所以哥林多嘅銅咧係非常嘅出名，比金仲富庶。佢由於地理嘅環境咧，佢嗰個經濟非常嘅富裕，而稱之為富裕嘅哥林多城。而文化咧，混雜呢個係一個嘅平面圖，裏邊咧陣間我俾大家睇翻咧，佢有阿波羅神廟，有大劇院，裏邊有一個伊拉斯姆嘅一啲嘅文字，有個小劇場，有個市場，甚至有啲嘅沖涼嘅地方 fountain，好多元文化，好多嘅好經濟好出名，文化非常嘅混雜，但係咧道德非常嘅敗壞。昔日如果我用阿金庸嘅，係咪金庸啊？得啊？唔係金庸嘅，應該係古龍嘅《絕代雙驕》。絕代雙驕裏邊有個惡人谷有四大惡人啊。昔日有四大惡人都係用詩嚟做開始嘅。如果你睇翻保羅所走過嘅城市，就係去四大惡人嘅城市。啊，第一個咧就係基利家 （Sicilian）。基利家，基利家係保羅嘅家鄉，保羅係出自基利家嘅。另外一個咧，格里底 （Cretan），提多牧養嘅教會，提多書牧養嘅教會。仲有另外一個咧，加帕多家 （Cappadocian）。加帕多家咧就係保羅第一次宣教旅程嘅時候咧去嘅嗰個範圍。加帕多家。第四個咧就係哥林多啦。昔日如果你鬧人咧，你鬧人就話你活到好似個哥林多人咧，其實係一句鬧人嘅說話。啊，我唔知啊，即係可能早期啲人咧就話，即係拉斯維加斯咧，都有類似拉斯維加斯嗰類啦吓。活得像哥林多人咧係一個貶詞，而喺嗰度咧有好多嘅神廟，希臘嘅影響有好多。誒嗱，如果你有留意哥林多其中一樣嘢，保羅
嗌嗰班信徒，你唔好去廟宇坐席，唔好拜偶像。嗱，呢個咧同昔日嘅背景有關嘅。嗱，當佢文化混雜同埋呢嗰個經濟嘅問題嘅時候咧，如果大家仲記得我第一日同大家講新約嘅背景嘅時候咧，昔日嘅經濟咧同公會今日嘅公會咧係有即係佢哋都有唔同嘅公會嘅。如果你土耳其咧，你推下推拉咧，佢哋有個即係啲染布公會嚟嘅。有晒公會嘅。而公會咧到最嬲尾咧係要有一個嘅偶像去敬拜㗎，即係佢哋會有一個例如話我哋都知㗎啦。建築行業，中國人嘅建築行業拜邊個啊？魯班，魯班先師啊。咁做警察嘅咧，咪拜關公咯。關公好慘噶，警察又拜佢，黑社會又拜佢嘅喎。黑社會又拜關公嘅喎，咁點算啊？關公咁啊，即係類似啦嚇。佢哋會拜偶像，用佢哋作為公會嘅偶像。所以如果你要做經濟嘅貿易嘅時候，你一定會遇到呢一個嘅問題。如果你係基督徒，你同唔同佢哋去公會度拜？保羅就話唔好。因為你去其實偶像唔算得啲乜嘢，不過你去廟裏邊坐席嘅時候，會唔會有唔同嘅弟兄姊妹要有唔同嘅睇法咧？嗱，呢個係另外一個嘅思考啦。而而當時嘅哥林多咧有一個字啊，大家嘅講義當中咧，淫婦同娼妓咧呢個字咧，同哥林多呢個字咧係好相似㗎。嗱，我放咗個希臘文嗰個字啊，Corinthians 就係呢個就淫婦嘅意思Corinthia Cobran 呢個咧就係嗰個娼妓。兩個都係同哥林多，所以你會發覺同哥林多呢個字咧係息息相關。好，點解會有呢一啲咧？係因為當時嘅偶像敬拜通常係以淫亂做最終嘅結束，或者咧最終嘅高峰敬拜。而喺哥林多裏邊咧，你會發覺有好多嘅廟宇啊。我喺大家嘅講義裏邊有啦，有波塞頓、柏門雷、阿富羅底特，我特登寫咗落嚟嘅。阿富羅底特係一個愛神嚟嘅。但係如果你睇翻阿富羅底特呢一個字本身咧，嗰個用今日如果你用一啲催情約嘅字就係呢個啦，就係呢個字嚟嘅。Aphrodite 就係呢個字嚟嘅。所以你發覺嗰個情慾好大。阿底米我哋又好熟悉噶啦。阿底米 Artemis 即係拜月亮之神。迪奧尼修斯、克力烏斯、Hermes、阿波羅、宙斯、伊西亞、Eros 等等咧，呢啲都係哥林多裏邊揾到嘅。所以你發覺宗教林立，唔同嘅偶像，總之你喺嗰度都揾到你自己嘅位置。呢啲咧就係俾大家睇一睇哥林多一啲嘅圖片啦。呢個係嗰個肉市場啊。哥林多嘅肉本身咧有兩個。當你睇翻哥林多前書嘅時候咧，保羅話你哋食唔食肉？所以有啲人就話你食唔食肉？拜祭偶像之物嘅肉。拜個偶像，點解會拜個偶像咧？因為當時嘅屠宰場咧，亦都係一個公會，要經過拜偶像、祭過、獻過俾佢哋嘅神，先正推湯先屠宰，然之後就出嚟。所以所有嘅肉都祭過偶像㗎。當時嘅嚟講，如果你要買一啲唔係好祭過偶像嘅咧，好難㗎。有啲似乜嘢咧？有啲似伊斯蘭教。伊斯蘭教咧有一個叫做清真食物。清真食品咧就係佢哋係經過回教嘅領袖去確認係冇祭過偶像嘅，同埋咧係淨係獻俾阿拉嘅。所以咧如果你去啊，我唔知拉斯維加斯而家有冇洛杉磯好耐之前咧，曾經有一啲嘅叫做清真館。
即係餐館嚟嘅。嗰啲清真嘅餐館咧，就係回教徒會去嗰啲地方，虔誠嘅回教徒。當然啦，即係而家即係有啲回教徒都唔在啦。而哥林多嘅肉市場有類似嘅，拜過偶像嘅。咁然之後咧，阿波羅神廟咧，可以話哥林多嘅古遺跡裏邊一個好出名噶啦。而家剩翻7根七條阿波羅神廟嘅柱子，而呢個咧就係從古哥林多嘅全景啦。而家如果你有機會啦嚇，即係賣廣告咧，就係喺提摩太團咧，我而家服侍嗰個團體咧，嗰個嘅機構咧，佢哋11月會有一個團咧，就去希臘半島咧，就會去哥林多噶啦。嗱，呢度咧就係嗰個嘅泉啦，即係泉啲人喺嗰度游水也好，即係翻艇也好啊，呢個係咁，呢個係一個嘅市場嚟嘅，係一個市場嚟嘅。好啦，咁呢個咧就大致上邊咧係哥林多嘅背景，但係翻嚟哥林多前書後書咧，保羅其實寫咗幾多封書信俾哥林多教會？嗱，聖經裏邊只係得2封，前書同後書，但係實際上邊咧可能有5封，有五封。如果我哋參考哥林多前書第5章第9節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保羅可能之前曾經寫過一封書信，第一封書信哥林多前書第5章第9節呢度話：我先前寫信俾你哋，唔可以與淫亂嘅人相交。第5章第9節有提到之前寫過第一封書信然之後咧就有哥林多前書。點解會有哥林多前書咧？咁就係保羅喺以弗所嘅時候，保羅如果我哋睇翻保羅寫哥林多前書喺邊度寫嘅咧？咁你睇翻哥林多前書嘅第16章，嘅嘅對唔住第16章嘅第8節係為咗同第5節咗，保羅講佢自己嘅計劃。我要從馬其頓經過，既經過就要到你哋嗰度。馬其頓就係希臘嘅北邊就係馬其頓啦。啊，經過就要到你哋嗰度去，或者與你哋同住幾時，或者亦都過冬。無論我去邊度，你哋都可以給我送行。但係我而今第7節啦，我而今唔願意路過見你哋。主若許可，我就指望同你哋同住幾時。但係對唔住，但係我仍舊要住喺以弗所，直等到五旬節，因為有寬大有功效嘅門為我開咗，並且反對嘅人也多。保羅寫哥林多前書嘅時候咧，正係佢喺第3次嘅宣教旅程喺以弗所嘅時候。喺以弗所傳福音嘅時候，佢話呢度有果效，有果效嘅門為我開咗，所以咧我要留低喺度。嗱，點解會有哥林多前書咧？係因為哥林多嘅教會出現咗好多嘅問題。好多嘅問題咧，保羅嗰陣時喺以弗所，哥林多嘅教會咧就差遣一個佢哋嘅領袖咧，就去見保羅，問保羅將哥林多嘅問題咧就問保羅，然之後保羅唔單單回答佢呢啲嘅問題，亦都聽到哥林多教會有嘅事情咧，就即係再寫多一啲哥林多教會所遇到嘅問題，就託提摩太帶哥林多前書去俾哥林多嘅教會。咁而提摩太帶去嘅時候咧，其實就冇乜果效然之後咧，哥林多前書寫完，似乎冇乜果效啦。保羅咧就喺哥林多後書咧，發覺即係提摩太等唔到提摩太嚟，咁點算咧？咁提摩太即係好似冇乜果效，將哥林多前書，但係然之後哥林多後書第2章第4節咧，保羅就再寫咗一個嚴厲嘅信。
哥林多後書第二章第四節呢度話到，我先前心裏難過痛苦，多多嘅流淚，寫信俾你哋，唔係叫你哋憂愁，係要叫你知道我格外嘅疼愛你哋。保羅寫咗一封嚴厲嘅信或者流淚嘅信，喺哥林多後書第七章第八節亦都有再提過呢一封信。然之後就託提呢次咧就託提多帶去啦。哥林多後前書咧就係提摩太帶去，但係提摩太似乎冇乜果效。但係咧再寫咧就提，但就俾提多帶去之後咧就發覺有果效啦。第七章第八節，哥林多第七章第八節，佢哋就生出懊悔啦。第七章第八節嗰度話啊。我先前寫信叫你哋憂愁，我後來雖然懊悔，如今卻不懊悔，因為我知道呢個信叫你哋憂愁，不過係暫時。佢哋懊悔啦，佢哋憂愁啦，所以當提多帶嚟好消息嘅時候咧，保羅就即刻寫咗哥林多後書一到九章。哥林多後書一到九章咧，其實當你睇翻第八章、第九章嘅時候咧，好似結束㗎。點解咧？因為佢嗰度講到咧，即係即係佢要收集奉獻啦，好似已經係結束一封書信，交代一啲嘅行程啦。呢封係一封復和嘅書信，因為佢知道咧，佢哋生出懊悔啦。咁但係好獨特嗱，呢個就解釋哥林多後書呢一個比較大嘅困難啦。第十章到第十三章咧，保羅嗰個情緒咧，似乎咧就開始有一個好大嘅激動。如果當你睇翻第十章第一節，弟兄們，我唔願意你哋唔曉得。我哋嘅祖宗從前都在雲下，都從海中經過。突然間佢有一個好重嘅語氣就話弟兄們，然之後去到第十二章最最唔係搞笑嘅，而係有保羅好怒氣。當你讀嘅時候咧，對唔住，唔係哥林多前書，我淨係讀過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後書第十章。哥林多後書第十章就係話，我保羅就係與你哋見面嘅時候係謙卑嘅，喺你哋唔喺你哋嗰度嘅時候向你係勇敢嘅，而今親自藉住基督嘅溫柔和平勸你哋。嗱，呢度保羅其實好怒氣嘅，你發覺裏邊好多矛盾嘅。而且咧，當你睇翻第十章第一節咧，就係我保羅有細路仔嘅你都知道啦，你將要鬧啲細路仔，我你阿媽。我你阿爸而家話俾你聽，即係好怒氣嘅，而且咧裏邊充滿咗一啲咧反話，好諷刺嘅説話。如果你讀唔懂嘅話咧，你以為保羅你講乜嘢啊？好似反反覆覆嘅咁，其實保羅講緊啲反話。例如話呢度就話喺你哋見面嘅時候係謙卑嘅，唔喺你哋嗰時候咧係勇敢嘅。其實保羅喺度笑，即係用緊一啲諷刺嘅説話。係啊。我去到你哋嗰度，你以為我好渣嘅，但係我唔喺度咧，我寫信俾你咧，我好惡死嘅咁。你哋就係咁睇我噶啦咁，即係呢個係保羅嗰個你要讀翻出嗰個情緒，甚至咧去到第十二章咧，我成日都講咧，呢一度咧其實就回應嗰班我係屬於基督嘅嗰班嘅人。第十二章咧係保羅好少講到佢自己嘅超自然嘅經歷。你睇翻保羅使徒行傳，路加幫佢記載嘅，保羅喺大馬色路上嗰個嘅見到耶穌基督，係嘛？路加幫佢寫個噃，就算佢自己係佢後期佢自己喺分辨嘅時候都講，只係講過一次記載。但喺保羅書上，你有冇睇到保羅重提佢喺大馬色路上嘅嗰個神秘經驗啊？唯有一度咧，就係第十二章，哥林多後書第十二章。點解佢會要提咧？咁而且提得好尷尷尬尬㗎。你睇翻哥林多後書第十二章啊，我自誇固然無益，但係我是逼不得已嘅。如今我要說到主顯現和佢嘅啟示。留意第二節啦。我認得一個在基督裏嘅人，
佢前14年被提到第三重天上，或在身外，或我不知道，或在身外我也不知道，只有神知道。我認得呢個人。然之後佢提到樂園裏邊聽見隱密嘅話語。當你讀落去，呢個人係邊個啊？保羅佢自己。開始嘅佢話：我認得一個人。我哋做牧師都知道啦，有好多會友嚟到啊。牧師想你想我唔係，我朋友有一個問題想問你。我哋就好醒噶啦，唔好講啦，係你嘅問題嚟噶啦，問啦。我哋話我有個朋友我要識得有個人，佢有呢個問題。保羅唔係好想提噶。但係點解佢要提呢？因為屬基督嗰班嘅人喺哥林多前書第12章去到第14章特別提到一啲講方言嘅恩賜啊，講方言嘅恩賜，一啲 supernatural 嘅經驗。喺哥林多教會裏邊咧，有對保羅反對保羅嘅嗰班咧，有三批啦嚇，即係屬保羅嘅冇唔會反對佢噶啦，屬彼得嘅咧，就或者屬基法嘅咧，就話我哋呢度有大使徒。我哋呢個大使徒係同耶穌基督一齊生活過，你保羅啊有嗎？所以保羅話唔，我親自都見過基督，我係由基督嗰度領受過嚟嘅。啊，阿波羅，阿波羅講到好有恩賜，所以哥林多前書有啲人就話保羅你係咩嘢咧咁啊？喺呢一度咧，哥林多後書裏邊咧，保羅都喺度諷刺緊㗎。哥林多後書嗰度佢自己話啊，佢自己對唔住第十章保羅就話我呢個人喺你哋嘅面前第10節，因為有人講佢嘅信又沉重又厲害，及至見面嘅時候，卻是其貌不揚，言語粗鄙。嗱，呢度翻譯得好文雅㗎，係嘛？係其貌不揚，言語粗鄙。用我哋廣東話，唔係廣東，唔止廣東話，香港人嘅廣東話，直接嘅翻譯，樣衰口臭。就係咁啦。其實保羅唔靚仔㗎，保羅冇大衛咁靚仔㗎。如果你睇翻咧，有一啲嘅記載咧，或者特別係北非咧保羅嘅皮膚比較黑嘅，有啲似黑人嘅。保羅好矮嘅，所以佢話其貌不揚，言語粗鄙。其實保羅唔係喺度謙卑㗎。啊，但係言語粗鄙嗰度咧就真係有啲諷刺㗎。佢哋當中有班阿波羅，你睇下即係推理得幾好又有晒步驟。保羅你做咩嘢啫？保羅喺哥林多前書第2章講乜嘢啊？點解佢會咁做？因為佢喺亞略巴古，你睇翻《使徒行傳》，佢喺亞略巴古同嗰班希臘嘅哲士辯論完之後，發覺冇果效，好失望，於是就去咗哥林多。去到哥林多，喺哥林多前書，佢哋話：我嚟到呢度，我決定啲乜嘢啊？不知道別的，只知道耶穌並他釘十字架。直接講啊！保羅有佢呢個嘅背景，所以去到哥林多佢冇用高言大智唔係保羅冇高言大智你睇翻羅馬書你睇翻佢書信但係保羅決定咗唔用，所以佢提翻第十章去到第12章，面對翻呢班反對嘅人，然之後去到第12章佢嗰度提到我有神秘嘅經驗㗎，只不過我唔講，因為而家我話翻俾你聽，冇人去過三重天，我去過三重天。然之後喺嗰度樂園嘅意思咧，其實係指到咧神同佢對話，直接對話嘅嗰種嘅甜蜜所以保羅要再提翻，你哋話我冇神秘嘅經驗，我唔提唔代表我冇，只不過我重點唔喺呢一度用翻我哋今日英文講保羅就話 This is not my cup of tea 呢個唔係我嘅重點。所以保羅要繼續嘅，突然間好勞氣咁為自己嘅使徒身份辯護，點解呢？咁所以有啲解經學者咧就將哥林多後書咧就分做兩個部分，1到9章，10到13章
所以甚至佢話應該咧可能係後期再將兩本書夾埋嘅，其實又未必一定咁樣嘅。可能保羅係啲乜嘢咧？保羅寫完第一到第九章就放低咗喺度，OK，仲未寄出去嘅時候咧，佢就再聽到消息過嚟啦。再聽到消息過嚟咧，就係對佢個使徒職分有一個好大嘅質疑。於是佢未寄出呢封信之後，即刻再寫第10章到第13章。所以如果我哋咁樣講嘅話咧，呢度一共有5封嘅書信。只不過第5封咧，呢個就係哥林多後書。第二封咧，針對問題嘅咧就係哥林多前書。所以呢個咧係讀哥林多前後書嘅時候咧，我哋需要留意嘅。啊，好啦，咁呢唔同大家講啦，直接講得翻好少時間。誒就講哥林多前書嘅大綱啦。哥林多前書嘅大綱咧，佢以問題做處理，問題處理嘅方式嚟回答，一共有7個嘅問題。第一到第4章咧係即係如果你睇翻哥林多前書嘅話咧，係佢哋嘅領袖帶嚟嘅問題嚇。哥林多前書嘅第一章啊，第一章第11節。因為由革來氏家裏人曾經對我哋提醒弟兄們來，說你哋中間有紛爭。呢度咧一共講咗有4個黨，保羅黨，正話我講過啦，強調乜嘢咧？信，而呢一班咧主要係外邦人，有基法，即係彼得，呢班主要係猶太人，講割禮，講律法主義，以基法做大使徒。有阿波羅係一個好出名嘅講道，以嗰個嘅希臘哲學為標榜。最後一班叫做屬基督，屬基督嗰班咧就主要係乜嘢咧？我哋用今日嚟講咧，就係一班屬靈主義啊。咩叫屬靈主義咧？咁你冇我咁嘅屬靈經驗咧，你冇我咁嘅屬靈經驗咧，你就唔係得救嘅。今日你發覺有好多人有就係呢一個啦。有冇講過方言啊？老實講，我冇講過。但係你話你要我講，我都識講。我可以講，點講咧？因為我參加過一個佢哋嗰個嘅特會。佢哋特會教你點樣講方言。我話唔使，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就得噶啦。南無阿彌陀佛嗰啲咧就係平噶啦。即係呢個係方言嘅問題。但係方言係咁樣用嘅咩？或者你有一種好獨特嘅屬靈經驗。啊呢個亦都係我哋所講對於而家我唔知而家去到第幾波啦嚇。對唔住，我有時候咧我都會提嘅，好嘅我都提，唔好嘅我都提。大家讀教會增長學咧，教會增長學，如果你有讀神學院烏來嘅教會增長學嘅大師 Peter Wagner 彼得韋拿，佢係 Donald McGavran 嘅入室大弟子。我咧係跟佢學嘅，佢係我老師，但係佢越走越偏。佢由第三波去到而家最後嗰波，我唔知係第幾波啦。影響到華人教會嘅。其實我記得好多年前我喺華福大會華福大會最近有好多所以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好困擾嘅問題。就係喺我去嗰個華福大會第3屆定第3屆喺印尼。咁就喺講台上邊竟然有講員咧喺度大家對罵，請翻嚟個講員喺度嗌交有一個咧就屬於比較偏向靈恩，有一個咧就屬於比較保守。我呢度唔講邊個對錯，亦都唔講佢嘅名出嚟所以無謂去造成紛爭。但係大家都有咁嘅呢一種嘅味道喺度。嗰個咧就話我哋要經歷神，我哋要經歷神喺我哋生命中直接經歷。如果你冇呢種經歷咧，你嘅侍奉咧就會停滯不前。就會咧又你冇辦法經歷到神嘅實在咁。其實冇錯噶喎。咁點樣經歷神啊？
你俾神擊倒，你知唔知咩叫俾神擊倒啊？當你去祈禱時，但係成個向後跌啊，就塌咗喺度。呢個就係其實就係第五波嗰個影響啊，Toronto blessing。佢跌咗落地下，俾神擊倒，跌咗落地下喐唔到，然之後咧要向神悔改認罪，跟住咧經歷神嘅醫治，咁先起翻身。你要有呢種經歷，你嘅侍奉先有力，你啲生命先會改變。啊，哇！跟住第二個講完上嚟就話呢個係魔鬼撒旦。魔鬼撒旦嘅行動，因為我哋俾神擊倒，唔係向後倒，我哋係向前撲倒。聖經邊講啊？我哋係向前撲倒噶嘛？我哋見到神嘅時候，我哋向前撲噶嘛？你向後撲喎，向後撲咪就係魔鬼撒旦砌低你咯。所以你呢個係異端啊！呢個咧係俾人喺上邊鬧，跟住第三個上嚟啦。第三個就比較採取啲中立啲，我理你向前向右向左向右，向左向右向前向後，總之你撲到就得噶啦。總之你撲到啦，你就經歷神噶啦。嗱，基督就係屬基督嘅就係咁啦，以自己嗰種嘅經歷去審判其他人。有冇發覺今日有好多都有呢一種嘅感覺？我哋冇一種開放嘅心胸，冇一種基督裏邊合一嘅心胸所以呢個可以講好耐啦呢度然之後咧，道德與自由保羅話我哋係自由嘅。嗱，咩嘢叫做自由咧？嗱，自由呢個字咧，其實我哋會容易用咗我哋今日所講嘅叫做 freedom 但係如果你用自由呢個字咧，昔日有佢自己奴隸嘅嗰個嘅含義嘅喎。啊，第五章去到第六章呢度講到，其實就係喺嗰個嘅嘅自由底下咩叫自由咧？嗱，昔日嘅唔係昔日嘅初期教會嘅背景有一班叫做自由人，你知道咩叫做自由人啊？唔係你自由咁解喎。昔日咧有一班叫做奴隸，而呢班奴隸咧，佢哋有主人，有兩個而奴隸佢係俾主人買咗，但係主人咧可以釋放呢個奴隸，釋放呢個奴隸，唔需要佢服侍佢，佢就變成自由人，或者呢個奴隸自己去儲好錢，贖翻佢自己，佢就成為自由人。呢個就係叫做自由人啦。但係自由人本身咧，其實比做奴隸更慘。點解啊？因為奴隸本身食嘅住嘅，甚至佢嘅家庭婚姻都有主人照顧，起碼唔使擔心。自由人呢，自負盈虧啦，你自己就決定啦。你自己多數所以昔日我哋都聽過呢一個嘅唔係比方，當時昔日實際上邊係咁出現嘅，因為好多主人都係咁做嘅，因為佢哋好聰明，喺個奴隸市場拉咗呢啲奴隸出嚟去販賣，奴隸販賣，主人投票買咗㗎，買咗佢翻嚟之後，好多主人都會咁做。解開佢嘅軛，走啦！我唔需要你服侍我，你自由啦。而呢個自由人呢，或者呢個被釋放嘅奴隸就會話：no no no no，主人，我願意一生嘅服侍你。你話哇，因為我哋就會有呢種嘅感覺啊嘛，係嘛？聽到咧耶穌基督買贖我哋，但係咧就釋放我哋，就等到我哋做自由，我哋就用我哋自由去服侍。嗱，呢個係有一種美麗嘅諗法，昔日一個好實際嘅諗法。但係呢個奴隸俾啲奴隸販子去賣咗之後，呢個主人如果夾硬逼佢要服侍嘅話，得。但係呢個係一個叫做強迫，咁佢始終都會逃跑。
但係佢釋放佢嘅時候咧，呢班奴隸咧好明白，佢啱啱俾人捉咗去賣出嚟，佢自由，佢住邊度啊？佢有錢食嘢啊？佢嘅生活點啊？佢嘅衣食住行邊個負責啊？所以呢班奴隸會好明白當時嗰個嘅玩法，然之後咧佢就會話啊，如果佢哋真係想話自己變成自由人嘅話咧，你結果大部分嘅結果係會係乜嘢？俾嗰班販賣奴隸嘅嗰班奴隸販咧，就捉翻佢再賣多次。所以當佢話主人，我願意去服侍你，主人就話嗱，呢個係你自願噶，就會喺佢身上邊有個印記，羅馬書啦，有個印記，嗰個印記就你就永遠屬於呢個主人，包括咗你嘅後代。嗱，呢個就係呢一度嘅道德與自由啦。但係保羅喺度咧就話喺第5章第6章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會遇到一啲我哋呢個係我嘅自由，真係。今日好多基督徒成日都話我係自由人，係你係得自由，信耶穌得自由，但係你要知道呢個自由係啲乜嘢自由？好多時候我哋話我直接同神交代嘅咋，我唔係同你交代。呢個係咪自由咧？嗱，呢個係呢個第3個問題就係婚姻家庭問題啦，獨身嘅問題啦，丈夫同太太之間嘅關係啦，祭偶像之物嘅問題啦。食嘢嘅嗰個祭偶像之物啦，咁然之後咧就崇拜嘅問題啦，正話我就話愛筵啦，同埋聖餐啦，中間愛與恩賜嘅問題啦，有機會同大家再讀哥林多前書第13章咧。如果你今晚有機會你瞓唔着覺嘅時候咧，你試下咁讀啦，哥林多前書第13章。愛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咧。你唔好讀個愛字，你將你個名讀落去。馬子聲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馬子聲是不嫉妒不自誇，我讀唔落去㗎。點解啊？因為我唔可以，我做唔到。但係如果你話耶穌基督係恒久忍耐，又有恩慈，你就讀得好順，你就明白愛其實係一種生命啊。唔係一個定義啊，所以13章唔係愛嘅定義，而教義上邊咧就係復活嘅問題啦。復活包括咗肉身嘅復活。保羅話：如果我哋冇肉身嘅復活，我哋比嗰啲未信嘅人更加可憐。嗱，呢度一共7個嘅問題啊！如果有機會同大家去研究哥林多前書嘅時候咧，可以每一個問題都會有成即係有幾堂可以同大家去討論。但係結果或者嗰個嘅重點係乜嘢咧？我稱之為自由四律啦，喺大家嗰個講義，今日我 send 俾大家個講義裏邊。今日基督徒點樣去過佢嘅生活呢？你點樣真正做一個自由人呢？4個主要嘅規律。第一，智慧。乜嘢叫做智慧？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你要問神啊，你點睇呢件事？呢個係叫做智慧。愛心。愛心嘅意思唔係講感情，愛心係指到為咗對方嘅成長，你願意放低你自己。第3個規律，規矩。好多時候我哋今日好少，對唔住嚇，咁樣講你有少少牢騷嚇，就係我哋喺教會咧冇規矩嘅，喺教會我哋淨係講愛心嘅啫。但係保羅話喺哥林多前書話，你哋要按住次序規規矩矩嘅按住次序行。神係有規矩嘅神嚟㗎，神係有嗰個次序㗎。你諗下創造嘅次序就知啦。有冇諗過創造嘅次序啊？創造嘅次序係乜嘢啊？有晒㗎喎。第一日、第二日，我成日都話，如果冇次序，第一日就做咗人出嚟嘅時候，你就死㗎啦。人就慘㗎啦，起碼餓你6日，係嘛？冇嘢食，到第6日先有嘢食。佢有嗰個計劃嘅，有規矩㗎。神點解俾規矩啊？規矩係要叫你活得更加自由，就等於嗰個嘅，我哋成日都話
火車嘅嗰兩條路軌。火車冇咗嗰兩條路軌，佢唔知自己去邊嘅。佢係按照嗰條路軌去，但係佢係自由嘅。啊，仲有第四個嘅律咧，就係在基督裏。咩叫在基督裏？簡單啦，我哋叫做 WWJD 啦。What would Jesus do？如果耶穌基督喺你隔離，你會咁做嗎？你有冇問耶穌基督？耶穌話你會點做啊？啊，好啦，講完哥林多前書，好快脆講埋哥林多後書啦。啊，其實我已經講咗㗎啦，哥林多後書咧第十章去到第13章咧，係一段嚟㗎。呢度咧就已經係一段嚟嘅。保羅咧，其實如果你留意咧，保羅喺哥林多後書嘅大綱咧，啊，係一個對稱嘅啊，所以點解我會咁樣放落去啦？係一個對稱嚟嘅啊。感恩同第一章同第13章對稱咧，一個開始，呢個結束。呢度咧，保羅要澄清一個誤會，點解佢哋話保羅啊，你冇即係啊，佢哋話保羅你講大話，因為從哥林多後書啊，你話哥林多前書去到哥林多後書，保羅的確去過哥林多，但係去咗哥林多咧，嗰次嘅探訪咧，同哥林多嘅教會咧嗰個相處唔好啊，所以佢係離開咗之後咧，就就再寫翻信寫哥林多後書。對唔住喺馬其頓等提多寫咗封嚴厲嘅信，就託提多帶去，然之後咧約提多喺馬其頓去等，所以當提多嚟到帶嚟好消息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寫哥林多後書。佢就話我唔係正如我哋讀嘅經文，我唔係唔責備你哋，我乃係額外嘅疼愛你哋啊！我改變計劃唔係話我哋唔愛你，唔係我唔愛你，因為保羅最初喺哥林多前書就話咧，我會去你嗰度經過馬其頓，但係實際上邊咧，佢係經過佢哋之後，因為唔相處得唔好，佢就退咗去馬其頓。所以哥林多教會有啲人就話咧，你唔愛我啦，你哋保羅你唔愛我哋教會嘅啊。咁然之後咧，佢跟住就再確立使徒嘅，講翻佢自己使徒嘅權柄喺邊度。然之後最重要嘅中心點喺呢一度啦，重建關係，重建關係。嗱，佢呢度咧第10章到第12章其實亦都係一個對照使徒嘅職分，然之後佢再次嘅重申，佢係會再次嘅去睇佢哋，而呢一個先至係哥林多後書最重要嘅，重建翻嗰個關係。而呢個關係咧，嗱，好現實噶，保羅唔係吊喺半空中噶。你留意第8章第9章咧，哥林多後書第8章第9章咧係好得意噶。嗱，提醒做主席嘅，做主席嘅有好多時候我哋都用呢一句嘅說話嚟作為奉獻嘅嘅奉獻嘅金句就係哥林多後書第9章第7節，各人要隨本心所酌定嘅，不要作難，不要勉強，因為捐得樂意嘅係神所喜悅嘅。有冇聽過主席喺奉獻嘅時候讀呢段經文啊？啊，我呢度即係提醒做主席噶，唔好讀呢段經文，仔細啲再讀下，因為奉獻得樂意嘅係神所喜悅噶。呢度唔係講奉獻喎，中文翻譯得好好喎，捐得樂意嘅喎。咩叫做捐？咩叫做奉獻啊？奉獻係理所當然嘅，當納嘅1/10。捐咧係你1/10以外，你同意嗰個嘅人嘅事工，你就同佢，你就喺金錢上邊去捐俾佢，去同佢同心。嗱，所以今日咧，我哋成日都你話馬牧師市儈都好啦，你嘅錢喺邊度，你嘅心就喺邊度，係嘛？所以有時候我哋做機構嘅時候，有時候出去。
即係對唔住啊，我唔記得有冇同大家講啊。我以前喺神學院做行政嘅時候咧，神學院經濟咧機構好困難㗎，唔同教會有弟兄姊妹經常嘅奉獻，我哋叫做奉獻。我喺神學院嘅時候咧，我哋開會就諗下點籌款啦，咁跟住咧就突然間有同工咁講，我哋鼓勵弟兄姊妹將1/10嘅奉獻撥一啲過嚟俾我哋。所以佢哋冇損失㗎，佢哋都係1/10，只不過佢將佢1/10裏邊嘅30%奉獻過嚟神學院，剩翻70%咧奉獻翻教會。我話千祈唔好，我話呢個唔應該係，因為神學院嘅嗰個唔叫奉獻，我哋叫做捐獻。弟兄姊妹同意神學院所做嘅事工，係想同我哋同心，同我哋一齊合一，有嗰個關係，佢先正捐獻。而教會嗰個叫做咩啊？奉獻。奉獻係咩意思啊？簡單嘅就比較接近啲嚟講，就係納稅。今日你納唔納稅啊？出年報稅嘅時候，你報少個崩都追到你暈啊！但係我哋喺度奉獻少個崩，神唔會追到我哋暈喎，係嘛？你應當納嘅喎，呢個係話當納嘅1/10喎，當然你話係咪1/10咧？咁呢個另外講奉獻嘅時候先我同大家講。但係呢度係捐獻啊，捐獻嘅意思就係喺關係上邊啊。所以好多時候點解我哋要出去 share 去同我哋去分享我哋嘅事工咧？咁其中一樣嘢就係弟兄姊妹要知道明白。佢唔係淨係哎呀，好啦，你唔好煩我啦，我俾啲你啦，你搞掂。唔係，你哋要嗰個心要同我哋一齊有嗰個關係建立，然之後你嘅錢就嚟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叫捐獻啦。好啦，哥林多後書讀完之後會點咧？咁主工人嘅性格，你睇見保羅寫哥林多後書好激動。但係保羅亦都激動得嚟咧，亦都好坦誠，將佢自己放咗喺哥林多嘅教會嘅面前。保羅佢喺前邊曾經亦都提過一段，有邊個害怕我唔害怕？我哋以為保羅好勇猛嘅嗬。喺《使徒行傳》裏邊有一度咧，佢喺城牆裏邊俾人打完之後咧，就城牆裏邊掉落嚟就走咗啦。咁嗰度咧就路加就寫得好簡單，但係保羅就將佢自己嘅內心世界咧喺呢一段咧就講咗出嚟。嗰陣時佢係話：你睇翻哥林多後書，我怕，所以我走。所以怕唔係一件問題嚟㗎。啊對唔住，我咁講有啲弟兄姊妹話唔係喎，我哋係啊，因為我哋侍奉係真係會起起跌跌㗎。我哋會面對我哋自己嘅軟弱，但係我哋要坦誠嘅面對，唔係話我哋撇咗喺度。我哋點樣可以輕易坦蕩嘅去侍奉主去做宣教？保羅甚至會同哥林多教會去分享佢有一根刺。呢根刺究竟係乜嘢咧？冇人知道。啊，保羅就話喺我身上邊有一根刺，係要叫我唔好自大。咁究竟呢根刺係乜嘢咧？咁可能就係哥林多教會。但係有啲人就話可能保羅嘅病啦，保羅隻眼咧，啲人就話有可能係鬥雞眼嘅保羅。因為佢眼睛唔好。保羅可能就身體亦都唔好。保羅亦都即係其貌不揚。但係保羅個人佢唔怕話俾人聽，佢有一根刺喺佢身上。所以我今日我侍奉我成日都話。我唔怕㗎，我自己嘅軟弱，我自己嘅 struggle，呢個先係叫做侍奉得激情啊！所以宣教侍奉嘅恩怨情仇，你睇保羅就知啦。哥林多教會唔係一間標準嘅教會，哥林多教會甚至對保羅有好多嘅質疑，但係呢個唔難阻保羅去服侍佢哋，去教導佢哋。有好多時候，我哋今日侍奉，我哋要揾一個咩嘅侍奉？完美嘅侍奉，有果效嘅侍奉，真話，你幾有果效都好，一定有人唔中意你。我成日都話馬牧師，我做過個統計，
即係粗略共統計啦，啊，大致上邊咧15、16個人之中咧就有一個人唔中意我噶啦，唔知點解嘅，係冇解釋嘅，可能我唔知得罪咗佢啲乜嘢啦，又或者可能我個樣其貌不揚言語粗鄙啦，啊，即係啊15個人當中就有一個噶啦，所以我唔知而家喺網絡上邊聽我講嘅有幾多人啦嚇，有一個就唔中意我噶啦，可能15個人當中，曹操都有知心友，關公都有對頭人，但係我哋嘅侍奉唔會因為咁嘅樣而停止。呢個就係我所講嘅宣教嘅恩怨情仇啦。保羅喺哥林多前後書裏邊所展示嘅就係一個僕人點樣睇住神嘅工作，為咗教會嘅緣故，佢去勸勉佢哋，但係佢亦都唔會放低宣教。嗱，留意啦，我上一次講羅馬書，保羅其實係想去西班牙。但係哥林多前書咧，留意我成日有啲人問我，有啲弟兄姊妹問我，最後講完我哋就停啦，又過咗好多時間。教會應該向外定話向內啊？教會應該向外定話向內啊？所以有啲弟兄姊妹話，我哋應該先安內，然之後先向外。所以我哋要搞好我哋自己嘅團契，搞好我哋俾弟兄姊妹彼此相愛。我話你搞一定搞唔掂。一定搞唔掂。你越搞越麻煩嘅，你發唔發覺？你越搞彼此相愛咧，就越多嘢浮現出嚟嘅。反而你將佢向外，慢慢佢哋就會因着向外而大家彼此合一。你話係咩？嗱，留意正話我讀過嗰段經文，哥林多前書，面對保羅自己創辦嘅教會咁多問題，如果佢真係要做抉擇嘅，佢即刻要走翻去哥林多。但係哥林多前書，保羅話乜嘢啊？唔係唔理佢哋，保羅話我喺以弗所又有火效又寬大嘅門，並且反對嘅多。喺以弗所有傳福音嘅工作，比我要處理你哋而家即時處理你哋嘅事情，呢個嚟得緊急。所以保羅話我仍舊要留在以弗所，但係一留在以弗所咧，就後邊就麻煩啦。所以就算保羅早啲去都冇用噶，點解啊？你諗下，今日幾時先至叫做搞得掂內部啊？我搞完哥林多前書，仲有哥林多後書，哥林多後書第一到第九章搞完啦，都仲有第10章到第13章，不如會唔會神要我哋嘅今日，我哋要向外，我哋諗住點樣去做宣教，或者諗住點樣去接觸未信嘅群體？而從而透過呢一個，使到大家有一種同心。嗱，呢個就係哥林多前後書話翻俾我哋聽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信息啦。好啦，又係過晒鐘啦，要停喺呢度啦。都係嗰句啦，有冇問題？